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dora。咁我嚟緊一個禮拜會挑戰呢個女團穿搭風啊。咁我因為平時着衫嘅風格咧就比較 casual 同埋舒服為主啦。我哋好事不宜遲，我哋嚟第一套少女嘅運動裝嚟結合。其實條裙真係好短咯，我想講。第一套就咁啦。終於收工啦！今日呢套少女風運動裝，聽日再繼續。夠啦，走光啦！第二日，咁今日咧呢一套就係校園風啦。咁因為呢條領呔咧就唔係配呢件衫嘅，原本可能有一條佢專屬嘅黑色領呔就去到呢度。後幾靚但可能攞件衫出嚟嘅時候跌咗，所以係啦就冇啦。呢件咧都係學 Blackpink 嘅其中一個成員啦，咁佢嘅穿搭有一套類似嘅。是就拍一個像是在家裏出去。去到第三日，咁呢一套咧就係golf 嘅運動裝啦，咁啊亦都係屬於網球裝。呢件咧其實係我自己好中意嘅一套衫啦，自己買嗰時都出奇啲，覺得着得幾好睇，因為我自己有打 golf 啦，咁我又會運動啦，咁呢一套衫就適合你可以着出去啦。咁啊，大隻貓去睇醫生，不喊。好大隻眼係攬住咗隻眼度，貓豬，媽媽，喊啊你！咁我本身自己就唔係好中意着超短裙嘅人啦，咁我亦都唔係幾中意着正白色衫啦，因為好容易污糟。咁我今朝亦都好早咁樣，因為帶咗媽媽出去睇醫生啦，咁我就係啦。終於去到第四日，咁因為一陣我有 casting 啦，咁我就要着件鮮色啲嘅衫，所以咧我就會準備咗一件粉紅色嘅外套啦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啦，呢一套咧其實我出奇地中意㗎，我就仲搭咗對你知女團都好中意着呢啲咁嘅襪啦，又係一條好女團中意嘅八字裙，而家都好興㗎啦。咁呢件衫咧係本身我買嗰時我以為佢會係仲有一件外套嘅。開飯啦，終於！今日一朝早出咗去，跟住casting完，又諗住喺嗰邊食嘢啦，行咗嚟3條街都揾唔到嘢食，算啦，我係諗住翻屋企呢邊食。等等，呢個係呢個係隻蟲從邊度入去噶？點知而家今日嘅第一餐叫翻去食之前，我諗住你嗰幾盒奶啊，我咪加。真係一早嘅心情就係一隻，真係唔係死咩？我唔想知，太恐怖咯！第5日，咁今日呢條裙咧，我都係咩安全，都係覺得有啲短啦。對於我嚟講，咁啊係啦，呢一套都係女團，我唔係幾識讀呢個女仔嘅名。佢嘅入邊嗰個打扮我都好中意啦，所以就揀咗呢條裙。好啦，我哋一陣再見。想講，而家學校今日冇人，我原本諗住揾個同學仔唔喺度，咁之後我要去邊度揾佢？唔知
你自己加我300日到 show 下呢碗嘢。好靚，呢邊試下。耶！我哋到咗呢個迷宮嘅入口。好啦，我而家同生呢一套咧，亦都同早兩日有一套都好似嘅。咁我想講咧，佢都係勁冇安全感咯，因為佢都係好短條裙。Oh my god！我覺得係算係玩自己嘅一個系列啦。接機，喺度望住你哋行出嚟。最後一日，今日係一個公主航空。我覺得呢個前期旅團啊，係有少少唔似嘅，有啲似係咧拍韓劇嗰啲咧，係啦，嗰啲亦都係公主裙啦，亦都係一個超冇安全感嘅系列。最後一日點解要玩自己咧？呢個我自己都唔明。但係呢一套衫咧，其實真係都幾溫柔同埋幾靚嘅。我頭其陣間轉頭先着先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去出街洗頭。咁我今日就要去呢個郊野公園啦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去。點解佐敦谷唔係佐敦？佢清水啊！終於結束啦，咁翻返最舒服嘅感覺啦。咁以上如果你哋中意，就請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 啦。咁我都歡迎你哋下面留言俾我，話俾我知你哋中意邊一套啦。咁邊一套你哋覺得真係適合我啦，或者你可以講話其實7套都唔適合我嘅，我都明嘅，因為其實係咯，自己要着7日連續咁樣出去化妝，好辛苦好攰啦。咁我都係着翻唔化妝 casual 咁樣出街，舒服就算啦。咁所以咧，去到呢度。之後多謝大家睇到最後，多謝晒你哋，我哋下次見啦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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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